第二冊4至6課 Chapter Highlights。第一樣要識嘅就係 resolve a force into components。有隻角俾咗你，黐住角嗰邊 Fx， 我哋叫做 F cosine theta。另外一邊同隻角冇黐住嘅 F sin theta 啦。呢樣嘢非常之有用，一見親有一個 mass 擺喺個斜坡度，即刻就諗到 mg sin theta。呢個係所謂叫做 downhill component of weight。就係因為呢個力，所以所有嘢喺斜坡都會向斜坡底一路流落去。斜坡上邊係有個 friction， 而個 friction 又要夠 mg sin theta 咁大，咁於是乎就可以防止到個 mass 向斜坡底流落去啦。另一個 component 係 w cosine theta。一般嚟講，我哋都冇乜點提佢。點解呢？因為要平時擺個 mass 喺個斜坡度，然後個 mass 碌落斜坡呢啲咁樣嘅 motion 嘅情況呢，由於個 mass 係唔會潛入個斜坡或者彈起嘅。所以 W cosine theta 一定會等住翻上邊呢個 normal reaction。順便講normal reaction，normal 呢個字代表 perpendicular， 所以呢個力 normal reaction 呢一定要同個斜坡係成90度嘅。另一方面啦 ，normal reaction 呢都係嚟自斜坡，然後仲有個 friction 都係嚟自斜坡，兩個夾埋一齊的話呢，其實有名嘅，佢哋嘅 resultant 就叫做 reaction by the slope on the car。呢條題目俾咗個 resultant F 你，亦都俾咗其中一個力 F1 俾你啦，然後就叫你揾翻個 F2， 問你 F2 喺邊先能夠令到個 resultant 會係上邊嗰個 F 呢？咁樣。今次嚟講小試牛刀，大家應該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原來呢個 difference， 即係話 F2 嚟講呢，就應該會係個 F 嘅尖尖同埋 F1 嘅尖尖拉出嚟嗰個箭嘴嚟嘅。Difference is between the tips， 就係呢條題目想教大家嘅嘢啦。下一條 Example 7。喺呢度嚟講，叫你畫 free body diagram。呢個男人自己有 free body diagram， 右手邊嗰個 box 有自己 free body diagram， 所以要畫兩個 free body diagram 俾兩個 separate 嘅 bodies。永遠 free body diagram 入邊都只係得一個 body 嘅。仲記得頭先我哋話所有物件一擺斜坡，即刻我哋就走去拆 component W sin theta、W cosine theta。而家呢個題目就正就係用到啦。幅相入邊嘅男人好大力咁樣將車仔向斜坡上邊以200 Newton 嚟到向上拱，但喺同一時間，一方面佢要同 mg sin theta 嚟到對抗 W sin theta 就係呢度啦。第二方面亦都要對抗住嗰個 friction 啦，所以80 Newton， 然後再加埋 W sin theta， 夾埋啊，一定要細過200 Newton 先好啊，否則啊佢都唔夠力拱佢上去啊。做完頭先嗰條，再做翻呢條嘅時候，你又會覺得好奇怪。平時嚟講，我哋多數都將 weight 嚟到拆 component W sin theta、W cosine theta， 但喺呢條題目入邊，我哋唔會拆個 weight， 我哋反而會拆另一個力 uplifting force U， 拆成為 U cosine theta 同埋 U sin theta。U cosine theta 其實係一個垂直嘅力嚟嘅，佢會同個 weight 啱好 cancel， 但係 U sin theta 呢就係個打橫嘅向前嘅力，佢就可以將呢個 helicopter 向前飛啦。講翻轉頭，點解我哋今次會拆呢個 uplifting force 呢？原因就係喺題目入邊嘅第4行呢度寫住個 helicopter travels straight horizontally， 即係嚟講直升機並沒有向上或向下加速，佢淨係喺一個打橫嘅一條線上邊嚟到行走啫。所以嚟講向上向下力就需要互相 balance 啦。怪唔得知我哋會將打斜嘅 uplifting force U 夾硬拆咗去做打橫打直。而打直呢個啱啱就同個 weight 一樣咁大，所以嚟講直升機就唔會向上或者向下加速啦。又見到斜坡，又見到個 trolley， 當然你即刻又會諗起 mg sin theta 啦。喺呢條題目入邊，當然都唔例外。呢架 trolley 本身係向上行嘅 ，friction 會向斜路底，於是就會同 mg sin theta 同一方向。喺呢個時候，呢架 trolley 就會有比較大嘅向落山方面嘅加速啦。跟住稍後呢架車仔會去到斜路比較高嘅地方，然後架車仔又會再碌翻落斜坡腳啦。呢個時候仍然都係向斜坡底加速，所以仍然都係同一方向嘅 acceleration。睇下右手邊呢度呢個 downhill motion 嘅時候，仍然都係一個 acceleration downhill， 而且今次嚟講個 acceleration 會細咗。點解呢？頭先車仔向上行 friction 就會向下，稍後當架車仔去到頂，然後跟住開始向下行，一路向下行，friction 就會向上。當 friction 向上，然後 mg sin theta 仍然保持向下呢，於是乎車仔嘅 acceleration 就會係 mg sin theta 減 friction， 除翻個 mass m 啦。另一個題目見到個狗仔喺度，基本上佢係 arrest equilibrium 嘅情況嚟嘅，打直打橫打斜乜乜力都好，所有力加埋之後 resultant 呢
應該等於0嘅。呢幅圖而家應該顯示得幾清楚下噶啦。最特別只係個 friction 原來係向前嘅喎。172頁嘅22條又再問你，究竟一架車仔喺斜坡上邊上揚落，究竟會發生咩事啦？喺佢上去嘅時候，當然就會向下邊加速啦。呢個咁嘅加速將會有 mg sin theta 同埋呢個 friction 一齊夾手夾腳，然後將架車仔拖慢嘅噃。跟住啦，架車仔去到上邊，去到斜路頂，然後再落翻嚟嘅時候，今次嘅加速就嚟得慢少少啦。點解呢？因為得 mg sin theta 一個呢會將架車仔扯去斜路底嘅啫，而 friction 呢個時候已經反方向咯。mg sin theta 減 friction 除翻 mass 先等於翻 downhill 嘅 acceleration 啊。173頁呢條題目其實都幾得意噶，講嘅係架纜車。大家搭纜車唔知有冇留意到前後原來呢兩條纜個角度係有少少分別嘅呢？原來呢兩個角度唔同，即係話呢兩個 tension 佢哋嘅方向都唔同。將呢兩個 tension 畫翻喺呢度 T1 咁樣微微向上 ，T2 咁樣向下個角度呢，稍為 gentle 少少，你就會發覺佢哋嘅 resultant 原來係一個向上嘅 tension 嚟嘅。呢個向上嘅 tension T 正好就係同個 weight 啱啱 balance。原來咁樣上斜嘅纜車，佢哋嘅條纜點解會咁樣嘅形狀？原來係有得解釋嘅喎。